大家有冇聽過民間五大招財物呢？尤其最後一種，傳聞澳門賭場都唔俾帶住入門。第一，白菜，諧音八財，公司開張擺喺老細台，寓意財源滾滾來。第二，山水牌，俗語話山管人丁，水管財，做生意帶住就可以聚財添福，有財源不斷嘅好意頭。第三，各路財神嘅牌，無論係文武財神定係五路財神，職責都係管財運，帶住財神喺身，日日都行好運。第四就係三足金蟾，原本係妖怪嚟嘅，自從俾劉海降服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吐金吐銀濟貧，從此佢就成為咗一隻招財嘅水手。最後就係貔貅，唔係龍九子，係有四方大口，只食金銀，有入冇出嘅貔貅，所以民間亦稱之為招財最強嘅聖物。你屋企又收藏咗幾多樣呢？留言區話我哋知啊！關注我，我係曉嵐老師。